歡迎收睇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呢一期同你分享荷香臘腸蒸雞飯。材料有濕冬菇、臘腸、雞、屋企普通煮飯用嘅米，一個蒸飯用嘅方盤。先將啲雞改刀斬件。呢一次呢，用一隻全雞嘅，同埋500克嘅大米全程製作啦。因為啱啱用晒啲紅葱頭，我用小半個洋葱嚟替代一下啦。洋葱切粒，小香葱芫茜切好備用，薑切薑絲備用啦。臘腸去衣切斜片，中意長衣嘅可以連住長衣一齊切片啦。濕冬菇我哋去定啦。細朵嘅1開2，大朵咪1開3、4咯。處理好咗之後備用啦。雞肉件入邊加入鹽小半匙，生抽2到3匙，2匙嘅米酒啦，雞粉半匙，糖半匙，加埋啲冬菇件撈勻佢。除咗以上味料之外，我哋加咗啲洋葱粒啦、香葱、葱白粒同埋啲薑絲嘅。跟住加啲花生油1匙溝勻，想更加滑口一啲嘅，放啲生粉落去溝勻佢。將啲雞件醃20分鐘。啲荷葉呢，我哋用冷水浸啦，用冷水浸荷葉，荷葉嘅香味呢流傳得更加濃厚一啲嘅。有條件嘅觀眾呢，可以用新鮮嘅荷葉啊，效果就更加理想啦。等陣我哋蒸飯用嘅水量呢，就喺呢個裝米兜入邊呢。呢度界線個位置，咁大約米水嘅比例呢係1比1嘅份量啦。將啲米清洗乾淨，倒入個方盤度，加入1匙嘅豬油，我哋溝勻佢啦。然後將啲大米鋪平喺個蒸盤度，倒入大致相同份量嘅清水啦。大火將蒸鑊嘅水我哋燒滾先啦。將個蒸米盤放個蒸籠入邊，大火蒸15分鐘，等啲米飯充分咁吸收咗水分。蒸好之後拎出嚟，打鬆啲米飯啦，加入些少嘅鹽，唔需要太多嘅，等啲米飯稍微有個味道就得噶啦。然之後加1匙嘅豬油啦，些少胡椒粉、芝麻油，溝勻佢。稍放涼咗之後，將浸好嘅荷葉我哋墊入個蒸籠入邊啦。用手簡單修整一下個荷葉邊，將一半嘅米飯呢，我哋鋪入去啦。跟住將醃好嘅雞件放上去鋪平，喺雞件上邊呢，我哋鋪上臘腸片啦。冇竹籠嘅觀眾呢，亦都係可以用金屬嘅蒸籠嚟替代嘅，味道都差唔多嘅啫。一樣係咁啦。放入個荷葉墊底啦，將剩低個米飯嘅雞件臘腸鋪好，大火燒滾蒸鑊嘅水啦，放入蒸籠，大火蒸10分鐘，雞件啱啱熟就得噶啦。最後喺面頭撒啲蔥花同芫茜粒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哇，荷葉香同竹籠嘅香味混合埋肉香飯香，非常想食啦。中意食荷葉蒸飯嘅觀眾，請你關注訂閱招積珠海嘅頻道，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